食3條餸都冇使食雞肉咯。你冇湯雞咩？半斤8兩，湯咗雞未啊？你今日湯咗雞未？冇湯雞食仲飽，冇湯雞你今日咁慳個？你係屈男嘅？妖，你屈男都冇貴，你屈男有貴咩？我羅定先有貴，你屋企有貴咩？原先呢，我諗住坐屋企嗰度播㗎，我屋企嗰度揼揼聲好嘈啊，好嘈啊！吉祥如意，你同我講你失業，你係開玩笑咩？吉祥如意，唉，失業就好似我咁樣返鄉下種菜啦，種菜啊，自給自足啊，放假就放假，唔好講話失業，成山都係貴，你係屈南邊度㗎？屈南什麼地方啊？係啊，屈南什麼地方啊？係啊，我呢邊增城啊，到處都撳撳聲啊！佢到處都撳撳聲，嗰個係啊，冇錯，半斤8兩，冇有錯。你坐喺千官啊？千官嗰度有咩？有肉桂咩？千官全部都係種樹㗎。係啊，半斤8兩，你要唔要過嚟種菜啊？今年就冇問我有冇荔枝，今年我屋企有荔枝呢，我就攞出去賣㗎咯。今年個桂味幾貴啊？70蚊、80蚊。呀，你啲人真係識食咯。舊年10蚊4斤，10蚊5斤，你啲人又唔愛，兜你哋嗰陣時呢又冇值錢㗎咯。今年嘅荔枝貴到不得了，唔好食嘅荔枝我都唔想摘。係啊，70、80蚊你食一摘咩？得啊，孵多隻雞仔俾你啦，張生。孵多隻雞仔出嚟俾你啊！冇問題，指點肯指點啊！陰公種菜呢，種落去就得㗎啦，生就生，唔生就重新種使指點嘅咩老細？我都係返咗嚟種咗幾年啦，種咗有2年啦。失業之後呢，我都返嚟增城啦，唔使諗咁多，返鄉下種菜呢，唔使經大腦啊！真係打工打螺絲佢都要經大腦啊！你冇喐添，你努力勞動佢都做唔到添啊！你以為啊？嗱，呢個毛巾啊，你哋有需要呢就拍呢個毛巾，真係好好用㗎吓，知冇知啊？真係好好使，吸水啊，吸水又吸毛啊，吸水又吸毛，19蚊9 4條。1條你先賣到5蚊雞，純棉嘅喎，係啊，佢純棉㗎。今日喺市場問桂味賣幾錢啊？中羅潭賣幾錢啊？吉祥如意，係啊，你嗰邊賣幾錢啊？50蚊，我哋增城呢邊70蚊個，桂味賣70蚊。我都話我屋企如果有桂味呢，我嗱嗱聲摘佢出嚟賣㗎啦。糯米糍仲貴啊，陰公增城呢邊冇啊，我屋企咁閪多荔枝都冇啊，冇經驗種唔出好菜。你要捨得淋尿先得㗎，冇捨得淋尿啊，點會種得出嚟？你話係咪啦？哦，你以為冇使錢啊？今年嗰啲菜好貴㗎。真係好貴，今年嗰啲荔枝啊，懷枝先係10蚊8蚊，唔好食啊！懷枝，增城到處都係爬龍船，如果唔係爬龍船嘅話，我都唔會行出嚟菜地呢度啦。好嘈啊！成個增城都咁聲，經驗都係累積累㗎嘛。累積出嚟㗎，半斤8兩，
你以為天生㗎？冇天生㗎。係啊，我初初嚟返去增城嗰陣時咧，我都冇識種㗎，冇識種㗎，蝕本㗎。我初初開始嗰陣時蝕一大本。黃皮節中樂潭龍光村啊，